期待已久嘅162方終於出街啦！今期帶大家過嚟石岐區典銳鋼月灣，嗱，依家新產品出嚟啦，比4代住宅仲要實用。162方實用去到220方啊！好，依家帶大家入去睇睇。依家入到嚟我哋小區啊，咁見到嘅園林咧同樓宇全部都係現樓。依家在售面積88方到我哋嘅162方啊，任你選擇。而且呢邊生活配套非常之齊全啊！呢度過去我哋嘅山姆會員店咧，都係幾分鐘嘅路程。Coco City 啊、富日城啊，都喺附近。交通方面，仲有我哋嘅中山北站、中山站，都係幾分鐘嘅路程就可以到達。好，咁依家上去睇下我哋嘅創意樣品間。到期待已久嘅162呢個面積咧，終於出街啦！比4代住宅仲要實用，162方使用率去到200人。入嚟睇到我哋嗰餐客廳啊！單個客廳啊，大過屋啊！中西結合嘅廚房，嗱，呢邊擺張大圓台，坐12個人都冇問題。咁收換陽台呢邊咧，景觀都唔差噶吓。好，咁過嚟睇下我哋呢邊嗬，客廳呢個開間都去到成6米嘅嗬。咁睇翻出去我哋嗰個景啦，呢個景咧平時掘龍舟啊，仲有嗰啲煙花嗰啲咧，都係可以睇到嘅。嗰時夜真係光環無敵。咁休息區呢邊咧做咗3房，呢個戶型咧最特別嘅地方就係呢間複式房啦。呢間複式房係唔計面積嘅，我哋睇咗呢邊再上去睇呢邊，但係2間主套，你睇下大咧，2間房加埋都冇咁大啊，而且仲有咁多空間，哎呀真係正！呢邊仲有間套間啊，咁呢間套間咧就細少少，可以做兒童房，都係帶一個衛生間嘅。嚟，過嚟睇下我哋複式嗰間房先。沿住呢條樓梯，上面複式係唔睇面積嘅，而且仲帶一個衛生間啊！嚟睇睇，衛生間喺呢度，都做到乾濕分離，呢個 feel OK 啦，咩啊光景都睇到啦。樣板房咧，我哋睇完啦，有冇心動嘅朋友？162方可以做4房，4位啊！咁呢種複式產品咧都係比較罕見嘅，而且實用率超4代啊！有興趣嘅粉絲咧，可以評論區溝我帶你過嚟睇好集。